我而家即仲可以講，如果我唔講咧，你哋就唔知噶啦。呢個古仔就係我哋根本就唔係正宗中國人，我哋係我哋係喺中國北邊嘅外邊嘅蒙古嗰邊嘅人嚟嘅。但係我哋當時北方嗰度有8個族，有紅旗、白旗、藍旗，有雙紅旗咁樣嘅8個族。咁我哋咧個祖先係屬於雙紅旗。我哋嘅祖先雙紅旗就跟住清朝第一個皇帝打入中國，去咗北京。但係本來佢哋咧就係屬於皇帝嘅軍隊，所以咧佢哋係要駐守喺皇宮裏邊嘅。但係咧就每年咧就派一族咧就去南方嘅，去廣州嘅。咁我哋咧，我哋嗰族咧就喺乾隆皇嗰陣咧，乾隆皇就係清朝最旺最強嗰個時候啦，即係已經冇乜仗打啦。但係咧我哋一樣輪流去咗，我哋嘅祖先就輪流去咗廣州。咁咧後來佢認為冇仗打啦，所以就唔使調動。所以就變咗我哋就喺廣州啦，所以我哋點解我哋會個支人會喺廣州就喺廣州啦。嗰陣時咧，廣州有啲叫做八旗街啫，好多書咧係樹晒啲滿洲人嘅。我爺咧就本來咧佢係可以做官嘅，即係嗰個時候佢如果讀咗書考，即係要考試噶嘛，佢考到叫做舉人。舉人咧就可以做官嘅，即係地方嘅官咧見到佢都要跪低嘅，行跪禮嘅，即係佢就唔使納稅嘅，同埋咧皇宮咧有錢，即係有屋有錢俾佢嘅。咁但係你知咧，中國嗰個時候就出現咗中華民國啦，即係孫中山，咁咧就吹翻咗清朝。但係吹翻咗清朝之後咧，你知一個政府換一個政府咧，呢個政府啲人咧多數俾人殺嘅，所以我阿爺咧嚇死咗嘅，嚇死咗嘅，30幾歲啊死咗啦，咁啊得翻你哋阿爺，咁啊加一個仔啊，咁佢咧就落喺廣州，後來咧，嗰個中國又騙啦啊，跟住就共產黨就攞咗中國啦，咁樣咧你阿爺又要走啦啊，咁所以就走咗嚟香港。咁咧，所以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其實我哋嗰個即係喺國民黨中山同埋共產黨底下，我哋唔敢認係滿洲人，因為咧會殺醜嘅啊。咁樣所以咧就話我哋係番禺人，我都唔知番禺喺邊啊。我哋嘅族咧係有咗混咗血噶啦，即係唔係正宗嘅中國人。不過你講起正宗中國人咧，又係講笑嘅，因為咧而家好多中國人都話我係正宗中國人，冇嘅。中國係經過好多外地嚟嘅地方統治過中國嘅啊，所以咧中國冇正宗嘅中國人嘅啊。咁但係如果要即係話尋根話你個祖先係乜人，我哋嘅祖先就係滿族人。但係我咧又有一次去驗血，驗完血咧，我又見到張紙寫住我係高加索人，話我係高加索人喎。高加索人即係歐洲嗰啲人嚟嘅喎，咁我都唔知啊，係咪曾經有歐洲人喺瑞士嗰頭、芬蘭嗰邊一路曾經會打到過嚟呢邊咧？西伯利亞、羅斯亞嗰度，咁啊喺嗰度停咗喺度，所以好難講啦，我都唔知我哋係咩人啊。總之我哋係滿族人。咁你阿媽咧？你阿媽阿婉去做 DNA， 佢話阿媽唔係中國人，阿媽係南亞人，即係東南亞、馬來西亞嗰啲或者係泰國、柬埔寨嗰邊啲人嚟嘅，所以好複雜。我哋唔係正宗嘅中國人，但係我就嚟呢度，梗係話華人。所以我一定要講下我哋嘅祖先嘅嗰條血脈係點樣嚟嘅，係咁樣。嗱，你睇下歷史，中國歷史係有曾經有喺
新疆嗰邊嗰啲人打過嚟中國，成立咗個團噶嘛，即嗰時又係殺咗好多人，就後來又充分咁樣噶嘛，啊，即係同漢人充分，所以中國冇正朝冇正宗中國人噶，嗰啲人淨係講自己係正宗中國人係笑話嚟嘅，我話噶。點解你好似你個樣咧，唔係好似？係啊，唔係好似中國人嘅，嗰舊時細個啊，嗰啲同學都笑我做個鬼名啊，即係叫我做米爾維啊，係咯，我哋都叫米爾維啊，米爾維啊咁樣嘅，啊，佢話即係我哋啊個鼻又勾勾地啊咁啊，下巴長啊咁，佢就成日嗰陣成日笑我嘅，我都記得係。其實我哋嗰個姓馬嘅咧，我哋我哋滿洲有滿洲文字噶嘛，其實我哋嘅正式名咧就係即個姓啊個孫咧嘛，唔係馬嘅，叫做馬佳氏。不過後來因為改朝換代，你唔敢認滿洲人，所以咪馬佳氏攞咗個馬字，所以姓馬噶咯。因為有好多滿洲人都係噶，本來佢葉即係好似嗰個女皇帝咧，慈禧太后咧，佢係葉素妮拉名噶嘛，姓噶嘛，佢改咗朝之後，佢啲人唔敢咁強個名嚟講係佢個姓，所以將個葉素娜拉就唔愛咗個葉字，所以姓葉嘅人咧就又係多數都有滿洲人嚟嘅，就係咁樣嘅。有啲族咧，有啲姓咧係因為當時你換時代，你唔敢認呢種人，所以咧就改咗個姓咧，就改咗個中國嘅姓，就係咁樣嚟嘅。我哋根本就唔係中國人嗰個馬氏嗰個姓嘅，不過我哋係馬佳氏，所以咧佢改朝換代，所以冇辦法唔改咗去做個馬字喺度，就咁樣。舊時要我哋梳辮噶嘛，所以嗰陣時清朝滅亡嘅時候，你剪咗你啲頭髮去噶，做官嗰啲係斬咗你去噶，咁樣嚇，所以好難講啊！中國嗰個好多混亂啊，真係。